就呢個向途人噴殺蟲水嘅案件啦，要攞埋呢個感化報告啊。裁判官咧就決定喺呢個10月21號咧先正式判刑啦。但係咧喺判刑前2日咧，河馬依然喺網上面揾其他男人傾偈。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Case 啊。呢個 channel 咧會同大家講下啲時事熱話啦，動物議題都會講下嘅。如果覺得啱聽嘅朋友咧，就請留言啦、分享啦、讚好同埋訂閱嘅。覺得好聽嘅話咧，都可以聽多幾次或者分享俾朋友啦。頻道最近開咗盈利功能啦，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喺頻道嗰度咧進行打賞啦，同埋就喺側邊嘅 QR code 嗰度打賞嘅。多謝定大家先啦，咁事不宜遲啦，我哋而家馬上開始啦。早前啦都講過啦，呢個人稱慘白嘅何圈啦，即係可白啦，咁咧就因為噴呢個殺蟲水嘅案件咧，就押後去到21號先再判刑啦。相信咧可白而家咧都係好忐忑噶啦，因為佢都講到好慘啊。甚至咧喺法庭上面咧都喺度賣慘啦、求情啦，一方面又話老婆仔走咗啦，積蓄亦都冇晒啦，而家咧仲要住老人院等等嘅。雖然咧有唔少嘅網友咧都覺得可白係唔抵可憐嘅，但係咧的確咧作為法官啦，要保持住中立啦，所以咧佢都係要攞埋一啲可能係可白嘅一啲感化報告啊等等啦，同埋一啲社會嘅資訊咧，咁先可以作出一個相對準確啦同埋客觀嘅一個判決啦。可白啦就為咗河馬啦，搞到咧佢啲仔女都離開晒佢啦，錢又冇晒啦，甚至乎身敗名裂啦，俾人哋鬧係過街老鼠嘅時候咧，佢仲好激動咁樣想噴人哋殺蟲水。其實講到底咧，目的係為乜嘢咧？其實都係保護身邊嗰個女人啊，想。事情過去之後咧，我哋回望翻啦，事實上何太啦或者河馬啦呢個女人咧，值唔值得佢保護呢？我喺琴日啦，即係10月19號嘅時候啊，亦即係可白將會受審嘅2日之前啦，咁樣咧就呢個阿門啊，即係何太曾經嗰啲核突嘅朋友啦，嗰啲核突佬咧就喺 YouTube 上面咧開直播，一開咧就開咗3個鐘啦，咁當然啦 Case 梗係冇咁好耐性去聽啦。坦白講啦，我都係聽其他 KOL 嘅節錄啦，再自己跳去嗰度咧，快放住條片咁樣去聽晒個節目嘅。所以咧，如果大家想捕捉河馬嘅話咧，頭3個鐘頭係唔使聽嘅，大約係3個鐘之後啦。咁因為佢個節目都3個半鐘啦。正當咧阿門咧就喺度講起嗰啲夜總會啊、嫖妓啊嗰啲話題嘅時候咧，河馬就突然上水。初聽到咧，我都覺得好奇怪啊，因為咧河馬咧其實曾經講過咧，佢唔會再理阿門啊，唔會再出現喺阿門嘅嗰啲影片入邊啦。可能咧我就跟得唔夠貼啊，我咧一路都以為咧其實佢同阿門反咗面嘅，但係咧估唔到咧又出現翻。究竟咧係因為河馬太悶啦，冇朋友啊，定係還是咧佢真係冇嘢做啦，都需要揾啲流量去黐下咧？唔至乎係講夜總會啊、嫖妓啊呢啲嘢咧開正河馬嗰飯啦，河馬有興趣啦，或者河馬識啦，所以咧就落埋水一齊傾啦。人哋話河馬後生做過咩，以前做過咩呢啲我就唔知啦，我亦都費事屈佢啦。顯然講夜總會啊、講嫖妓啊呢啲話題咧，令到河馬咧都可以參與埋一份嘅。當中咧啲對話內容咧又骨痹啦，又露骨啦，同埋咧都聽到人哋好尷尬嘅。期間啦，阿門咧其實有講笑咁樣批評過啦，就係話河馬咧背脊好厚啊，所以咧其實唔係佢中意嘅 type 啦。外啦亦都有講過咧話河馬咧隻腳粗啊等等嗰啲嘢嘅。亦都有留言啦，就係話阿門哥你中意大長腿啊嘛，咁158同168就當然唔一樣啦。聽到咧我都覺得好尷尬，我覺得哇大佬你哋喺度做乜嘢啊？外啦我都想講下河馬咧，就係究竟咧佢係好有信心啊，好有決心會冇事啊，定係點樣咧？點解就嚟上庭啦，仲有可能個零禮拜嘅時間，佢都仲咁好心機咧，走去搞個 YouTube 啊，仲咁好心機咧，即係周圍去人哋嗰啲 channel 嗰度同人哋傾偈啊等等咧？呢方面嚟講咧，都不得不佩服河馬嘅心臟強大啊！就算分開咗又好啦，就算有暴力嘅對待都好啦，咁始終老公仔2日後就上庭啦，咁你完全唔關心嘅。當日俾人哋鬧過街老鼠嘅時候，企出嚟保護你啦，攞殺蟲水去噴人嗰個老公仔呢，而家就要上庭啦。咁但係佢完全唔擔心啦，仲同阿門哥2個喺度傾偈啦，又話阿門哥呢就唔接受到佢會嫖妓啊等等嗰啲嘢啦。言談之間呢，河馬就講咗一個震撼嘅消息啊，就係話呢早8年前呢，其實有一個大老闆啦想追佢呢，佢都唔會考慮啦，因為呢佢會同秘書去浸溫泉嘅。呢啲呢真係人笑狗都吠啊，講出嚟。首
首先啦，到今時今日啦，2025年啦，點解咧河馬仲可以活喺個世界入邊咧，仲喺度講埋晒呢啲咁嘅大話又好咩都好啦，喺度吹水啦，喺度話有大老闆追佢，佢都唔會考慮啊！我就好難相信會有大老闆追佢咯，唔好講話追啦，就算包都唔會啦。大老闆點會食得咁偏呢？知啦，如果大陸嗰啲老闆嘅話咧，相信其實佢哋只要攞得起錢咧，其實就好多女仔俾佢揀啦，咁根本就點樣揀都唔會揀到河馬你啦。其實河馬你好多時候咧，究竟係吹水啊，定係妄想咗一啲嘢出嚟咧？我哋大家都真係唔知道咯。河馬你真係要好好咁樣珍惜一下可伯啦，因為咧你嘅吹水世界咧，或者你嘅講法咧，其實由頭到尾咧真係得可伯一個會理你㗎咋。而家咧就算阿門理你都好啦，嗰種都係敷衍下你咁樣，就唔係同你認真嘅。又或者咧網上面嗰啲人咧同你傾偈啊，或者同你答話嗰啲咧，其實好多時候大家都係 hea 你㗎咋。但係咧你自己就認真，你仲要話咧，即係當時咧又住別墅又有工人又剩，我又覺得好奇怪喎。當初可伯只係攞住450萬啦，你都掠反應啦，仲要一間好細嘅屋咁樣都掠反應啦，點解人哋大老闆又住別墅又有工人又話娶你做老婆嘅時候，你會唔應承呢？唔通你真係話接受唔到你同秘書去浸溫泉？邏輯都好奇怪啫，畢竟可伯以前都有老婆噶。如果呢個大老闆真係存在，而佢又真係咁中意你嘅話，佢都會因為你而改嘅啫。後尾啦又講啦，話呢嗰個大老闆已經離咗婚啦，咁有2個男仔嘅，咁一個呢就跟前妻嫁咗去美國。咁河馬亦都話啦，佢呢係唔中意啲花心嘅人嘅，佢需要專一嘅。我又覺得好奇怪咯，如果個大老闆真係咁中意你嘅話，佢都會肯為你專一㗎啫，你同佢講聲咪得咯，人哋有別墅又剩，你河馬又睇錢睇得咁重啦，成日又講財富自由又剩啊嗰啲，咁我又覺得如果人哋有個機會喺度放喺你面前嘅話，相信啦網民大家啦同我一樣咧，都覺得你係一定會去馬個咯，唔會話有啲咩專一唔專一嗰啲問題咯。當啦阿門咧講到嗰啲夜總會嘅收費啊嗰啲嘅時候咧，跟住河馬話啦，咁貴啊，你啲男人咁中意嘅咁樣，跟住然之後又講話個直播咧已經播咗幾個鐘啦，即係嗰3個鐘啦當時咁樣，咁亦都咧有一啲聽眾啦有問到河馬仔有冇律師啦，使唔使介紹啊嗰啲啦，咁跟住然之後河馬都話冇啦咁樣，跟住之後咧河馬其實最搞笑嘅地方就係咧，佢有講話，我而家都後悔啦，冇接受到嗰個有錢嘅男人啊，係啦，當初如果你接受咗有錢嘅男人，你就唔使同可伯一齊咁樣周圍流浪，周圍浪跡天涯捱窮啦，又要阿伯同你講一齊衝出去啦咁樣，最終啦又噴殺蟲水，又打交，又過街老鼠又成，搞到而家要法庭相見啦。相信對你啦，同埋對阿伯嚟講咧，甚至乎對你個仔啦，如果嗰個真係你個仔嘅話啦，都唔係一個好嘅結局啦。跟住咧直播入邊咧講下咧，其實咧阿門自己咧都有啲語無倫次啦。跟住之後啦，開始咧阿門講嘢咧都有啲語無倫次啦，又講話自己發夢有個女叫佢爸爸啊，跟住講下咧，連個 chat room 嗰啲人咧都叫佢做爸爸，連河馬都講話，我又叫門爸爸咁樣。我心諗好心你哋班人啦，加埋幾百歲啦，仲喺度咁樣玩。阿河馬，你老公仔咧聽日要判刑啦，隨時要坐監啊！當初又講到點愛，又話要同個老公去買牛扒又成，而家啦真係大難臨頭各自飛啦，老公要判刑啦，佢完全唔理啦，仲走去網上面同其他人玩啦。河馬都未完，仲要回應翻阿門，就話啦佢都曾經咧發夢生咗個女啦，咁喺個夢中咧就笑醒咗嘅，咁冇嘢啫，咁你而家都有個仔啊，定係嗰個仔唔係你噶？喂，不如講清楚啦，好尷尬啊，睇到我。跟住之後啦，河馬又話啦，我親爸爸咧16歲嘅時候都係意外啦，咁所以咧佢細個就冇咗父愛啦。喂，咪住先，16歲其實好大個噶啦，16歲唔係細個啊，6歲嗰啲先叫細個啊，16歲咧其實已經係一個差唔多成年嘅人嚟噶啦。理論上咧，如果你係大陸嗰啲人咧，識諗少少啊，或者早啲出嚟捱世界嗰啲人咧，16歲其實已經係好大個，分分鐘已經係某啲家庭嘅支柱都唔出奇噶啦。跟住啦，都有啲聽眾啦，唔知係講笑定係認真嘅，就同阿河馬講啦，就話葉小姐上庭嘅時候咧，就話觀音上身咧先坐住可伯咧，係唔關你事噶。如果個法官咧係拜觀音嘅話咧，佢一定信你噶，加油！我都唔知呢個人係真心定係假交啦。成場直播啦，可以係用痴痴呆呆坐埋一台嚟形容啦。阿門咧已經癲癲地噶啦，跟住之後咧河馬咧又癲癲地，大家都一齊癲癲地咁樣噶，好神奇噶。最難為就係阿可伯啦，可伯為咗河馬就犧牲一切啦，
咁當然我知道可伯係唔抵可憐嘅，大家都網民都會提及啦，就係當初係點樣去傷害啲仔女啦，又或者為咗呢個女人呢傷害自己嘅仔女啦，又話要起底啦，又話要攻擊自己啲仔女啦，又話冇生自己啲仔女，講啲說話又好狠毒好難聽咁樣，不停去傷害自己啲小朋友嘅。天下間啊，邊有父母咧會為咗其他人或者為咗個外人啊去傷害翻自己親生骨肉嘅？無論係言語上定係真係物理攻擊上面。所以啦，可伯呢個人咧真係好唔值得同情，亦都唔值得可憐啦。咁但係又咁樣講，可憐之人咧都有可恨之處嘅。佢而家咧的確係好可憐嘅。畢竟聽日就上庭啦，今晚仲開始翻風添，喺個老人院嗰度凍下啦，縮下嘅時候咧，跟住又諗起河馬啦。但係咧河馬做緊咩咧？河馬就係喺網上面同緊其他男人傾偈啦，喺個 chat room 嗰度，又叫人哋悶爸爸啦，又一路叫住悶爸爸，就幻想自己咧曾經有啲咩大老闆啊，有興趣啊，要追佢，佢都唔騷人哋啊，又有豪宅，又住別墅，又有工人咧，佢都唔睬人哋啊，因為佢要個專一嘅男人，永遠都沉醉喺自己個幻想世界當中啦。其實咧黐到好似河馬咁樣，或者黐到好似阿門咁樣咧，呢啲人都幾勻循嘅，黐得都幾快樂啊。好啦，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應該咧可伯咧就快都會上庭啦，同埋就快都會有結果噶啦。咁到時咧可能又同大家出一條片去講下啦。呢個頻道咧係講下啲社會時事熱話啦，同埋講一啲動物議題嘅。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訂閱啦、留言、點讚同埋分享嘅。大家都可以留言講下你嘅諗法啦。另外啦，頻道咧最近咧都開咗一個盈利功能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打賞我啦，又或者用側邊嘅 QR Code 去進行打賞都可以嘅。我係 Case 啦，咁我哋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多謝大家，拜拜。